喂，大家好啊！今日2月7號，而家5點幾4:06嘅時間。呢個禮拜就冇拍片啦，因為真係病到七彩啦。二來就即係農曆年尾，公司又忙，加上又病，好多嘢都堆埋一次過做呢，就比較忙啦，係啦，即係抽唔到時間拍片。點都好啦，咁一個禮拜啦，終於可以同大家 go through 下嘅事。發現到一啲問題嘅，即係呢個禮拜我自己都學到啲嘢嘅。之前有啲地方原來做得唔係咁好，令到成日呢個禮拜咧就有啲唔係好中咯，睇個市。但係咧大方向係冇錯嘅。一陣同大家 go through 啦。因為始終食下成個禮拜啦，所以又基本最原始嘅圖嚟睇翻啦，即係大趨勢啦。即係由周線級別開始嘅，睇到恒指打咗2-3年嘅底啦，框住咗，做一個築底嘅動作啦，買貨啦，consolidate 啦，或者係咯買貨啦，呢一個區域主要係升咗第一波啦，藍色箭嘴升咗第一波，之後入個橫行區嘅，我呢個月都係行橫行啦。輪來輪去都係橫行嘅，純粹呢個禮拜或者呢2-3個禮拜咧最睇咧，其實就係成日都講咧，上個禮拜咧，係啦，上2個禮拜我都講269嘅，因為269就係一來突破位置啦，269至267呢個位置啦，但係咧發現到個問題喺邊度咧？嗱，呢個269啦，咁267咧我就話269同267呢個區域好重要啦，因為267就係266幾267啦，但係我齊頭咗去啦，就不能唔穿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一個譬如。呢個咧就要同納指一齊溝埋講，因為兩個有得比較嘛。因為269係突破位置啦，佢向咗上突破之後咧，上到28,000嘅啦，好靚仔本身。你落翻嚟都係應該嘅，即係踩翻一啲支持位。你穿269都係可接受嘅，但係咧你係不能夠穿267嘅。呢個小時圖睇翻小時圖先。我話係不能夠穿呢個位嘅，因為你穿咗咧就變咗即係向上假突破咧，你而家就出咗個 low 一 low。突破前嘅 low 一 low 啊，唔係向上嘅 low 一 low 啊，唔係呢啲，係啦，呢個係定律嚟嘅，係啊，突破咗你就唔可以踩翻 low 嘅 low 一定即係突破前個 low 嘅，但係呢個禮拜咧就不停咁樣，呢個一陣先講，我同大家睇下納指比較下先，如果出現咗一個 low 一 low 會點樣咧？咪即係假突破咯，咧就即係納指嗰隻行法啦 ，exactly 呢一隻咯，即係上面假突破。幾時 confirm 啊？出咗呢個 low 一 low 咯，係嘛？一對翻落嚟，一過呢個底出咗個，所以呢個位頂得好行噶，頂翻上去噶。但係之後就真係向下突破咗咧，佢就唔會翻轉頭啦，翻唔到轉頭啦，就直接插底噶啦。你睇下，佢完全冇力再反抗啊！呢個就係真正嘅假突破威力咯。你話紅線可以，唔好意思，係呢個禮拜真係好病，仲未好翻晒。係啦，你見到嗰個威力係好犀利嘅，但係咧落翻嚟紅線即係頸線位置係 OK 嘅，但係你唔可以突破即係呢個底啦，係主要係呢個底。如果唔係就踩翻咗，如果恒指嚟講咧就1,251啦。恒指企得到喎，其實呢幅圖咧同呢個嘅而家納指啦睇緊，同恒指嗰個構思有冇好接近啊？但係恒指係頂到嘅呢個位，納指就頂唔到，就變翻落嚟踩翻啦。講翻恒指先啦，係啦，所以咧嗰個位一定要頂嘅。但係咧我一開呢條片一開嘅時候，我就話有個位咧，呢個禮拜我原來做得唔係咁好。原來市場睇嘅唔係呢個位，點解咧？明明有呢個底嘅，但係咧原來啱啱咧，如果你心水清你睇日線圖咧，見唔到呢個底啊！你睇下係全部陽燭嚟噶期貨，佢見到個底咧係264，that's why 咧最尾星期五咧佢係喺264以下開嘅，其實先至真係踩到或者叫殺到嗰個位咯。呢個又我都大意咗，因為我都炒得短，所以我都冇睇到，反而冇睇日線圖竟然。結果就係啦，佢係原來殺呢個底啦。264係冇，269係冇呢個底，267係冇呢個底嘅。個問題係咩咧？點解會咁咧？事後我都 review 過，原來咧係因為呢個大趨勢啦嚇，以日線圖甚至周線圖都睇到個趨勢嚟噶嘛。呢個橫行都係日線圖嘅趨勢嚟嘅，所以咧我都之前喺直播有講過，你一定要用啱 time frame 嘅。你用錯嘅 time frame 咧，即係譬如你而家係睇個上升趨勢，你分鐘圖可以向下突破，向上假突破之後再向下殺一波，但係去到一啲小時圖嘅位置，甚至日線圖嘅位置咧，你就不能夠穿噶啦，因為你個趨勢不能夠改變嘅。你而家都係向大勢都係向上升，所以你可以穿266
267嘅，咁你變咗睇翻261咯，sorry 251咯，咁啊變咗大型橫行咯，呢度做咯，同納指一樣做個大型橫行咯，呢個係最差嘅情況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玩呢嚿嘢嘅話，呢個橫行嘅話，你應該睇264咯，係啦。咁我都睇錯咗，係啦，唔應該睇個小時圖底，因為小時圖底可以穿，但係你係冇影響到日線圖個趨勢。係啊，呢個就我想講嘅呢個禮拜嘅重點啊。咁啊，結果係頂得住啦嚇。嗱，順便講下啦，因為如果一個呢個係大型嘅趨勢啦，向上之後，之前我都講過啦，唔係升就橫行，唔係橫行跌啊嘛。你而家一個大趨勢升緊，你之後進入一個橫行整固係 O K 嘅，之後你應該繼續升啦。咁所以咧，你係冇可能接近係冇可能一穿251嘅，即係當然你殺穿殺穿下 O K。但係我講呢一樣嘢係想指出咧，你橫行咧，你大趨勢咧，你係唔可以破壞嗰樣嘢，但係你小時圖嘅嘢可以破壞嘅。咁所以係啦，267嗰個咧小時圖嘅嘢嚟嘅，係可以破嘅，亦都真係破咗啦嚇。仲要破好幾次啦，喺上，但係市場係想頂嘅，但係咧你見到佢穿又 V 之後殺又 V，但係最尾又落咗去，但係咧落到去都 V 到即係再殺。點解個位會咁樣俾人好似係咁俾人即係奸殺咧？個位就係因為佢睇我呢個係佢市場睇嘅小時圖嘅位啊，變咗呢個位咧就意義不大咁俾人殺。咁但係佢都有個威力喺度嘅，因為始終都小時圖有力喺度嘅，但係就唔夠264呢個大咯，264呢個就真係大啦。咁啊，點都好啦嚇，星期五就即係週中係難做嘅，週中真係難做嘅。就算你睇啱位咧，你都見到佢咧，譬如呢啲咧，星期三好似係你睇5分鐘玩得太貼嗰啲朋友咧，就譬如我，如果你投機啦，有時牛熊過夜，你見到好辛苦啊，因為佢殺踩到之後彈，之後殺啦，殺完 V 咧，但係佢又出個撈一撈。出個撈一撈之後咧，佢又 V 翻，咁啊頂翻上去。嗱、呢個點解會咁咧？呢個就係你殺穿咗小時圖位置，佢咪揾小時圖嘅阻力咯。咁啊變咗個小時圖咧做咗一個橫區，又一個細嘅橫區，直至咧呢個小時圖被殺穿啦，亦都踩到日線圖嘅支持位咧，先至真係開波彈。咁總括嚟講啦，即係呢個禮拜咧，市場睇嘅264嘅位置。咁唔緊要嘅，星期五咧就睇到噶啦，星期五就好明顯啊！突然之間咧明朗翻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星期呢個係2月5號哦，星期四咧佢行呢嚿嘢嘅，呢個底嘅，佢話俾你知呢個位咧係有力頂嘅。咁但係如果佢穿咧，嗱佢再企啦，再企再彈啦，但係唔緊要嘅，落翻嚟。佢如果佢下邊殺穿之後 V 翻咧，咁我係話俾你知。呢一波真係殺啦，真係企翻穩啦。咁呢個位就係 exactly 紅線，就係265啦。星期五我都有喺富頭牛有 share 俾啲 friend 啦。唔緊要，你就算睇唔到，即係你學，即係嗰下冇反應唔緊要。市場你即係你唔知道嗰個係位，市場會話俾你知嘅。佢低開啦，佢全日喺度 V 得上就，咁你見到佢踩完咧，踩都唔夠，仲要殺多一殺呢一針。呢一針係殺得好靚嘅，下晝一翻嚟一開始恐慌咁樣懟落嚟，1分鐘2分鐘即刻 V 翻上去。呢個時候咧，其實係要 all in 買嘅，係啦，因為 all in 買嘅意思咧就係你嘅殺穿你企翻咧，你就係呢個你無敵指示嚟噶，即係無敵嘅指示當然唔係真係無敵啦，但係你變咗咧，如果你估得即係個市係行啱中你嗰個劇本咧 ，which is 咧純粹殺倉殺完企翻穩咧，佢唔會再落出呢啲噶啦，佢再落唔翻嚟啦，殺咗就同樣好似呢一嚿嘢，佢殺咗佢唔會落翻嚟噶。呢一針都係佢殺埋呢個265咧，臨開波前咧，佢落唔翻嚟噶，你見到佢落唔翻嚟噶呢啲，係啊。咁你話呢啲點解殺完之後 V 小時圖又上翻去，之後又會落得翻嚟？因為市場睇嘅係264嗰個位，咁所以你捉嗰個位要捉得準。咁啊，我都成呢個禮拜捉錯咗，所以咧就有一個。有啲 struggle 咯喺你嘅 trade 嗰度，因為你點解 V 完之後又唔係咁去得唔係咁順啊？去得好唔順又落翻嚟嘅，係啊，咩叫順咧？呢啲你睇下 V 完殺一殺就踩咧，就好順嘅去一波嘅，一定會衝一波，因為呢啲就係向下假突破威嚟噶嘛，呢啲都係向下假突破，但係咧就因為小時圖級別咧，結果日線圖威力咧嗰個推力仲推緊落嚟，日線圖嗰個 momentum。咁啊，結果小時圖個反彈咧，好快就完咗啦，去到啲小時圖嘅阻力。咁但係日線圖嘅位到咗加殺咗咧，
再小時圖個位都企翻咧，咁呢個係你 all in 嘅位置啦，亦都出現咗一個比你非常有優勢嘅止蝕，咁你呢個位就要重入啦。咁我都同佢哋講265企得穩，咁你唔使諗咧，第一版即係第一關一定睇269就去翻呢個平台，起碼有呢個400點300零點啦有足400點嘅，咁得加埋你買入，咁你遲買入到你都有執300幾點嘅，呢300幾點你一定要食到嘅，係啦。咁如果食唔到都冇辦法，咁就睇下下一波可唔可以踩翻落嚟啦嚇。咁星期五係一高開，即係星期五晚就變板打又27000啦。咁睇下星期一會唔會踩翻落嚟呢啲位啦，甚至殺一殺出去1212啦。我唔知佢邊度出1212，估唔到嘅嚇。你點知佢啫？呢度出，即係我話俾你知，呢個係有權出1212。第二個位咧就係臨出發前，即係出發前啦，個市出發前起飛前咧，呢度有機會出一個1212嘅，即係呢啲分鐘圖嘅位置嘅低位係有機會再踩嘅，係呢啲位係有機會出1212嘅，咁啊俾你再買啦，咁啊希望啦到時睇下佢係睇邊個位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你話佢有冇機會再踩深啲咧？都有噶，可能佢踩翻落去265呢啲位都唔出奇。係咯，做多個橫行嘅嘛，咁但係機會就細啲啦，因為下方仲有假突破，但係即係之前睇得多，我朋友睇得我多嘅朋友都見過啦，呢啲有呢啲行法㗎，即係上面突破翻咁多之後踩下呢啲先上都有㗎，即係踩到265咧，都唔好覺得仆街啦，又冧啦嗰時，佢可以落翻嚟呢啲位㗎。等於即係納指會多啲呢啲啦，其實成日都係呢啲啦嚇，咁就睇下會唔會睇到呢啲啦。喺納指嘅幅圖度，咁你又明我想講啲咩啦？踩翻呢度，咁所以咧，你唔好去估邊度係底或者佢會踩邊度。呢度即係你可以嘅，你本多有一樣嘢叫本多中性噶嘛，你可以呢度有呢一個位咧試下買一注先，之後咧呢一個底咧又買一注，之後咧呢度又買一注，你本多咪得咯，買遠流嚇。咁但係我期貨咧，我唔會咁做，我啲止蝕石好近嘅，我中意玩。我槓桿都幾大嘅有時，係啊，所以咧我捱唔做嘅30-40點咧，我已經覺得，我點解唔可以吹得好啲，捉得緊啲咧？即係因為你小時圖嘅趨勢你睇到，你分鐘圖應該都睇到嘅，即係我自己俾自己要求啦，所以我係啦，我會等喺分鐘圖出現1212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會介入噶啦。咁我唔知佢邊個位度出啦，就落翻嚟嘅時候，佢可以係呢啲講開1212啦，咁其實佢都有行1212嘅。係4，其實都係1212啫嘛，即係呢個係係啦不過唔好關事啦，係啊，但係你見到佢都有夾穿噶，之後落翻嚟嘅，但係你唔需要睇1212，因為呢一幅圖你可以睇265嗰個低位嘅，即係可以唔使用1212已經可以幫到你嘅啦。但係你見到如果夾穿個前面個 low 個 high 咧，咁啊更加有說服力咯，即係更加可信咯，應該咁講，更加可信咯永遠冇100%，你係咁樣睇咧50%，之後加埋又出現呢啲嘢，咁啊加10%，加10%，加到6-7成咧，你中嘅機會6-7成，加埋你入市位啱咧，你個 risk and ratio 係啱，即係嗰個叫風險回報率啱咧，咁呢個 trade 你就做噶啦，咁就係咁嘅意思。係啊，咁其實咪同呢啲一樣咯，一樣向上夾穿打個破之後踩翻啫嘛，係啊。咁而家向下夾穿咁踩翻，咁向下夾穿踩翻就另外一邊嘅啦開。係咁星期五係易做啦，咁今日科指啦，科指易做好多嘅，科指係易做好多嘅，我都叫有介紹俾啲 friend 做啦，我畫晒圖嘅，我自己做個分析噶啦，所以我哋再嚟一次。係啦，我之前咧講過，科指係行緊兩個頂兩個第一個橫行啦，咁我一直都睇假突破啦，希望下邊係啦，咁配合翻，因為恒指咧應該係一個橫行嚟嘅嘛，咁但係佢衰嘅位咧，佢衰嘅位就係呢個啦，紅色藍色呢個指住佢咧。OK， 首先啦，我查翻啲線之後同大家一齊畫睇到啲乜嘢啦。
嗱，好明顯噶啦，即係指橫區嘅底部啦，嗰個框框你見到紫色線咧就係橫區嘅底部。呢度咧，我第一日叫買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出現咗咁嘅動作，一二 high 嚟嘅，之後炒翻落嚟，咁夾翻上去，但係咧最尾頂住咗。咁啊，我有叫買嘅，咁我都要止蝕，冇辦法。但係早殺得唔夠盡啦，亦都係一個1-2-1-2嘅失敗啦。嗱，1-2-1-2冇無敵㗎。如果你失敗，你係一定要嚴守止蝕㗎。呢個位其實唔係呢個位啦嚇，呢個位打穿咧，你唔使諗㗎啦。呢個其實買嘅時候我會 set 止蝕嘅，買嘅時候佢一跌翻一穿咧，你會自動止蝕㗎啦，唔使諗，冇嘢諗㗎啦。係呢個1-2-1-2失敗係會失敗嘅1-2-1-2。咁啊變咗佢再殺波啦，但係呢個分鐘圖係1-2-1-2啊，特別呢個係接近收市，又係嗰啲時間啦嚇，2-3點、3點、4點，即係去到尾市之後加埋夜晚，咁係啦，個說服力就低啲啦嚇，咁啊可能1-2-1-2嘅贏率係6成、7成，咁啊變加埋嗰啲時間變咗50%咁啦，啊呢啲數值又唔重要嘅，我純粹想講就係1-2-1-2都係失敗嘅時候啦，咁但係佢行翻個大型嘅1-2-1-2嘅即係急殺落嚟。今次咧企得翻穿撞乜贏，即係殺翻晒之前嗰啲 high 嘅一個，呢個咧都穿㗎啦，接近啊或者即係話俾你知，佢仲要 V 得有力好多啦，一樣好有力，但係即係呢個嘅幅度大好多啦，係啦，同埋日內嘅即係喺正股嘅交易時段嘅現貨交易時段有說服力好多啦。咁但係係啦，之後出2啦，即係低位1，之後出2啦，好有威力嘅2啦。咁啊往個低位買啦。咁佢賤格嘅位咧，呢個2啦，呢個係2之後想買嘅低位啦。咁買咗咧，嗱你即係估有時冇辦法嘅。咩叫冇辦法咧？你呢啲咧我係要買嘅。當然啦，你可以再遲啲踩翻上去，知識佢要買，因為你呢個1-2-1-2出即係賭買佢逆轉啦，有機會。咁佢逆轉就要可以睇翻佢上面個頂噶啦嘛。which is 係呢度先啦嚇，5800啦，5900啦，接近5900啦，我當彎噏咗佢啦。咁你係好想喺低位買到嘅，因為嗰個賠率就太高啦，1比唔知10幾20咁，1比10幾啊嚇，即係你買10蚊就可以贏百幾蚊，咁啊輸10蚊。咁但係冇辦法，你見到佢即刻頂咧，咁啊殺穿。但係呢一注如果你買咗而且止蝕咧，我覺得我俾住我次次都會咁做，我都照買嘅。你見到佢殺，但係之後佢殺穿咗，你見到佢殺穿咧，藍色線殺呢個位俾人殺穿啦。但係之後佢同一日咧，係咪同一日嚟㗎？第2日嚟嘅，係啦，星期5啦，即係港股喺264開嘅時候喺下邊開1-2-1-2又好似崩咯喎，好似當日嘅呢個小型1-2-1-2崩咯。佢話俾你知，佢會 V 翻上嚟企翻，咁你就呢一注咧，亦都係可以 all in 噶啦，係啦，即係唔好話我講啊，all in 風險嗰啲你要自己考慮翻啦。all in 嘅意思咧係買落去大注，但係咧個止蝕都係好近嘅，即係佢落翻嚟穿翻呢個底咧，我就唔使諗啦，又係止蝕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見到佢 V 完一個咁靚嘅 high 或者喺呢度啦而且並且話俾你知佢踩翻，咁你同行者一樣啦。呢個將會係你嘅止蝕，踩嘅呢個位將會我止蝕啦。越少少，越低少少啦嚇，即係防止驚佢又出多一針啦，就搏翻上個頂噶啦。而家佢係行到呢度，你已經話俾你知，好大機會係真嘅1-2-1-2，同埋你呢度唔買唔緊要。你咪等佢踩翻先咯，踩翻紫色線咯。你見到佢上完再落翻嚟，咁但係出個 high low，咁佢再企翻，下一次咧再企翻，你唔使諗啦。呢一度你都係你第2個買入嘅機會嚟，企翻。咁啊呢度係你嘅指示咯。呢個區域，即係呢一注咧有2個買入嘅機會嘅，包括係呢度你等佢企翻先啦，穩陣啲嘅或者呢度嘅。即係如果你仲未好明白1-2-1-2嘅話咧，你就研究呢2個位，呢兩個位咧就係你買入嘅機會啦。就係見到佢殺穿之後企翻嗰下，而企翻嗰下咧，佢係有一個再輕微殺嘅動作嘅。咩叫輕微殺嘅動作咧？有時係畫到嘅嗰啲位，有時畫唔到嘅，有時係一啲好睇感覺嘅嘢。咩叫好睇感覺咧？
嗱，我試下呢度啲嘢全部 delete 晒，睇下你睇唔睇到。嗱，你見到啦嚇，低開之後 V 上嚟，之後撞爆咗個 high 啦嚇，撞爆咗啦。之後咧，你想見嘅就係佢最仲有殺嘅動作嘛。呢個係1分鐘圖啊，但係1分鐘圖都同樣地係會有呢啲嘢嘅。你見到咧，佢喺度踩嗱，你當啦，而家發生咗冇辦法啦。嗱，你見到佢踩之後上，再踩再上，你見到呢一啲啦，咦，懟穿咯，但係即刻 V 翻上嚟，咁你就留意啦，呢個區域呢個平台係咪好似呢個平台嘅 concept，咪同呢個平台大型嘅規矩、大型圖嘅 concept 一樣咯，殺穿之後企翻，咁分鐘圖都係會發生呢啲嘢嘅，嗱，企殺穿之後企翻，大型圖、小時圖有做，分鐘圖都係做。咦，你見到真係有企喎，嗱呢啲又企翻上去喎，呢條藍色線可以繼續延續落去喎。咁我自己會買咯，係啊，呢啲即買呢個止蝕，呢度講緊係4-5點嘅咋，係啊。咁你就呢個咁少嘅嘢咧，你可以搏到可能，起碼搏翻個止蝕區先啦嚇。甚至你心水清，你見到呢個大型嘅底褲、大型嘅 DV 配合呢個小型嘅 DV。你睇到嘅有機會喺呢個成個橫行底部見底假突破，可能打翻上頂，變咗呢4點咧，可能係你搏啱啱數嘅500幾點嘅第一個入場位嚟嘅，係啊，咁啊腳上噶啦，咁啊就係咁啦，咁啊科指即係如果以腳投機就係咁樣啦嚇，咁點都好啦啊，呢度做咗 DV 之後下方假突破確認，呢度再踩，咁啊正式開波啦。係啦，咁啊點解呢度又畫咗啲紅線咧？係啦，點解有幾條紅線喺度咧？咁啊冇噶啦，而家飛咗上去噶啦，咁啊下方假突破咧確認噶啦，點都係撞，即係8成啦，8成撞頂噶啦又，咁啊純粹希望啦，星期五啊扯咗上去啦，星期五晚呢一浪扯咗上去，咁啊同行者一樣，希望星期一翻嚟咧有機會踩翻呢啲位咧俾大家買嘅，咁真係唔知佢會踩邊個位嘅。最理想嘅梗係踩翻紫色線啊，或者紫色線前呢啲底部啦嚇，我真係唔知你踩邊個。咁到時你見到1212嘅，咪如果你明我咩1212，你咪即刻買咯。咁你而家你用呢個 concept 啫嘛嚇，啱啱講嗰兩個 concept 都係就係你見到出現一啲呢3條紅線，你扮咗落去噶啦嘛。你見到一啲譬如嗰日星期一開始咩叫12，好多朋友都仲未明1212啦嚇。咁我不停咁重複講啦，試下講到大家入到腦為止啦。嗱，我只係希望佢會呀，佢唔會都冇辦法㗎。咁佢出現嘅咪一個買貨機會咯。我自己都走咗牛仔嘅，咁期貨有啦，但係牛仔我就即係我好驚過夜嘅牛仔，牛熊證係。咁啊，我都焗住走咗啦嚇，咁揸住啲期貨算係啦。講翻1212啦，你見到佢嗰個即係可能佢會慢啲殺嚟嘅啊，希望啊咁啊殺到呢啲位。咁樣吉下，咁樣實下，咁樣啦，收到嚟。之後咧，佢又喺度頂啦嚇，咁咧可能啊，頂咁啊，但係咧突破唔到前個 high 咧，咁加速跌，啊唔係，可能頂多次先嘅。之後咧仲要扮上啊，打爆呢個，但係打唔爆呢個真正嘅頂，之後咧正式咁啊加速跌落去啊，冇。呢度加多嘢先，係啊，恒指咁蠱惑，加多嘢先，咁啊再頂啦，咁啊今次殺穿少少啦，好似係之前都做過，殺穿少少咧之後再 V，之後加速喎，加速直插喎，但係咧同一時間咧咁樣樣，咁呢啲就係真係典型嘅1212啦，咁喺度踩翻，仲要殺穿少少啦，叫人企，或者佢係咁樣啦，橫行，之後啱啱講嘅，你見到一個平台1分鐘圖都會做呢啲嘅。咁啊，咁樣上唔出奇嘅，即係變咗有小時圖嘅級別咧，有咁樣殺，而分鐘圖咧都會有咁樣殺。咁啊，希望會咁樣啦。咁我唔知喺邊度做啦，但係做咗就
買咯嚇，做咗就買啦，即係唔需要，我就係估嚇睇下邊條線出現嘅啫。你叫我神算咁呢個位出，我做唔到嘅，即係我呢個方法咧，我周中我同啲朋友講，呢個係一個 reactive 嘅方法。我見到呢啲咧，我就知道咧我要夾㗎啦，係啦，睇下呢度呢三條線邊條線，可能呢三條線都唔係咁，可能係有一啲線我暫時未睇到都唔出奇，可能係殺到落紫色線㗎。As long as 我藍色線呢個位咧唔應該再穿㗎啦，呢個係佢唔應該穿嘅位置，而上面發生嘅事咧都係可以穿嘅。我睇下邊度發生啦嚇，咁就係咁。咁科指就係啦，咁就係咁啦，唔使急，就係咁啦。咁我睇下納指啦，納指就好突然間個聲音咧話納指見咗頂喎，呢個有啲 surprise 嘅，但係都幾我諗過多，可能出埋星期一個棍，大家會清晰啲啦嚇，其實幾明顯咧，哎呀畫晒啲嘢添，死啦 ！OK，同大家慢慢講啊，嗱。一路啦，納指啦，睇翻個4小時圖啦，4小時圖就睇到周線嘅趨勢啦，咁一路升啦，下邊呢個做個橫行啦嚇。點解要講呢個橫行咧？呢個橫行咧要攞翻出嚟講。咁因為呢個橫行同今日嘅嘢一模一樣嘅。嗱，納指一路升啦，升咗咁多年啦嚇，咁長時間升浪之後，中間會有啲調整啦。第一個調整區又畫咗出嚟啦，雖然查晒出界，但係好 make sense 㗎，因為咧你見到呢度穿咗咁多咧。下面穿翻咁多嘅嘢嚇，咁咧呢個係一個橫行區嚟嘅，咁所以咧小型嘅橫行區咧，第二個框紫色嗰個咧就橫行區都係咁樣嘅橫行區。我即係講完又講，講完又講啦。個市唔係升就橫行，唔係橫行就跌，或者應該升橫行升橫行升嚇，即係唔好成日諗住可以個市係咁樣升先得㗎，日日都咁樣陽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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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冇意思喎，你要橫行你要築底噶嘛，或者你要整固噶嘛，係啦，咁你要橫區，咁而家咪好明顯，其實呢個都係橫區咯，係嘛？即係你有我又唔係好第一啦嚇，我冇能力去估個市出頂啦嚇，我無啦啦喺度做咩出頂咧嚇？咁即係每一次橫行都出頂咯，係嘛？即係呢度出橫行又出一個可能頂嚟啦咁樣，呢個橫行又頂唔通，呢度又橫行又頂。佢當日係曾經有條件咧，有咗個上證3零升穿嘅，咁但係最尾佢係要行一個橫行，冇辦法。咁橫行我之前都介紹過啦嚇，或者講過，如果有機會啦，上面揀突破咧，一個出橫行咧，我就話244。點解我就話244咧？因為啲針咧，你見到係搽晒出界嘅。呢度啲針，咁譬如我呢一條線趴落去，我趴中咗1、2、3、4個腳嚇。拉上啲呢個一隻腳兩隻腳啊，呢度係假突破當佢有3、4，即係又係中好多隻腳，所以我係睇唔到佢邊隻腳嘅。比較難睇市場，究竟睇邊個位咧？佢可以再拉低啲，拉到呢度咁樣樣。咁樣又中兩隻腳嘅喎嚇，242幾幾。咁我就最尾我揀244嘅，即係244咧，大概咧就係一個中間位置。咁但係唔緊要嘅，重點係咧，你呢啲就係叫食魚頭魚尾魚中間嘅魚尾啦，咁你唔好食魚尾咪得咯。同埋小時圖咧，或者呢個小時圖啦，4小時圖啦，你縮落去呢啲分鐘圖你係睇到噶嘛？分鐘圖咧，如果你識1、2、1、2，咁你都諗到會係點啦。即係如果佢殺完之後見到底嘅話，我唔縮落去睇住，我就純喺度預測。我見到底佢就會殺穿之後咁樣上翻嚟，之後踩翻咁就上翻。咁你咪知道嗰個位咧就會係綠色線啊咁樣樣。咁如果嗰個線喺呢度嘅，咁你 expect 佢就會咁樣樣出現呢啲嘢噶啦嘛。咁你就知道嗰個位咧就係咁樣嘅。你之後你事後先再調節個市喺邊，市場睇嗰條線喺邊度咯。之後你再介入咯，用翻呢隻腳嚟做止蝕。嗱，咁我條線我當我拍喺呢度附近先啦嚇。咁我哋而家睇下最尾我係啦，成個 concept 個 thinking process 係點樣樣咧？我知道你行緊橫行，或者我估你行緊橫行，咁我 expect 落到嚟底部呢啲位置，睇下邊隻腳係即係咩叫邊隻腳咧？就已經呢啲係腳啊嘛。你而家市場究竟係睇緊邊隻腳咧？咁你仲咪縮落去分鐘睇咯，忍耐縮落去分鐘睇，唔好估。但係知道大概嗰個區域 which is 咧就係星期5嘅朝早，你因為我好記得嘅嗰一朝咧話個情況俾大家聽，7點幾起咗身嘅啦，因為我都瞓得好差好病。咁咧
佢一起身咧已經跌咗1點幾 percent 啦，而嗰一晚嘅納指嘅現貨都係跌升sorry 都跌咗，好似都係升跌都係跌咗點幾 percent 嘅，即係你無啦啦咧連續2日都跌咗3%，而喺朝早7點喎，全世界都未開始瞓覺嘅時候，你自己獨自咁樣跌，我覺得你好似臨一殺咁啦。咁但係唔使諗啦嚇，唔使估嘅，佢話俾你知發生咩事嘅，點好啦個招啦嚇。哎呀，畫晒喺度，開晒估添。係啦，查翻啲嘢先。但係你見到啊，你見到嗰個三角形噶啦，係佢畫咗俾你睇噶啦。嗱，朝早7點呢個位置，咁啊個市係咁拉落嚟，係咁拉落嚟嘅，縮到落2分鐘睇。咁啊係咁拉落嚟，係咁拉落嚟，唔知做乜事。嗱呢度上次做過1212啦，但係好唔靚仔噶。嗱我講過啦，咁但係咧冇辦法，有時都會好吸引你買嘅。呢度如果你條線啱啱就係講個位啦，我咪講嘅。如果你條線拉高啲，佢咪喺度做啲疑似1212咯。但係你佢1212，你見到好冇威力嘅，即係你見到上嗰下咧，仲要咁樣捉底。嗱，從來都唔要捉底噶，要 V 啊，要 deep V 啊。你咁樣捉底就 V 咧，佢都行過嘗試嘅1212啊，一急隊落嚟，但係咧你見到啲 high 唔係好唔夠，即係都做勉強啦。但係咧你已經好猶豫，因為呢個係一個捉底啦，結果咧殺翻晒落嚟。咁好似科指咁樣啦，因為市場睇個位咧唔係呢個位啊嘛，呢個位係似啫嘛，咁市場睇嘅呢個位係啦，呢個位嚟嘅，因為你見到嘅，見到啲咩咧啊？一落嚟一格穿即刻就 V 嘗試 V，但係咧結果咧就繼續殺落嚟啊，再上翻兩點定啦。咁我話俾你知，佢想話俾你知啊，唔係真相啊，但係佢想話俾你知咧，我哋向下突破啦咁樣樣。咁啊睇下係咪咯，殺咗落去之後睇下你點樣咯。咁結果行嗰啲 high 路，咁啊穿晒崩啦嚇。嗱又係呢啲啦，呢啲亦都係最後一殺啦啊！你見到咧呢度咧，即係喺度企，咁啊最尾咧嘗試趌穿咧，啲人話啊1-2點咁樣樣都叫做趕人哋落車咩？但係期貨就係咁樣樣噶啦，即係1-2點已經好夠，因為啲人 set 指示咧就係 set 平頭噶嚇。以前我都係咁樣玩咧，就次次都俾人打完指示咧先開我嗰邊嘅。次次咧瞓醒又屌點解冇錢贏嘅？明明買啱咗，就因為 set 到啲指示太盡啦。咁啊次次都俾人趌下穿，跟過我朋友都知啊，成日都係咁啊，所以好慘好慘。咁啊點都好啦，繼續講係啊。咁啊市場話俾你知啦，佢睇嘅綠色線啦，上面有綠色線啦。咁你話我點知幾時買嘅？你見到佢踩翻咪又係呢啲咯，踩翻你咪衝入去買咯。係啊，咁你個指示咪 set 咗呢個位啦。都係投機，呢個就係投機嗰個最有利嘅地方啦，係啊。配合如果你有基本面嘅分析啦，即係納指未見底、未見頂啊，財政政策啊、放水啊，總之配合嗰啲嘢咧，你就好無敵噶。因為你呢度買咧，你嘅呢個指示咧，講緊係100點都唔夠嘅指示咧，你睇又係同科指一樣，你睇翻呢入啲，你記住大趨勢係橫行啊嘛，咁你就睇翻大趨勢嘅橫行先個先啫喎，係啦。咁我有做噶，呢轉一定有做啦。呢啲係我首本名菜嚟噶啦。呢啲咁樣 V 最咁樣企，亦都係最易做噶。咁啊，而家第一個頂咧就係第一關咧，呢個小時圖嘅頂，小時圖嘅一個阻力區啦。但係都突穿咗噶啦。咁係啦，點都係睇翻呢度噶啦，258呢啲位噶啦，即係睇翻成個橫行嘅頂部。因為你橫行區嘅底部殺咗咧，就應該上翻橫行區嘅頂部。而之後後續係點咧？我就講，我同啲 friend 講係會繼續破頂嘅，但係佢點破頂我真係唔知，我唔知道佢咁樣撞先破頂得㗎，係嘛？你冇人知喎，或者佢覺得啊，即係唔好覺得市場覺得殺夠啦，咁啊直接可以破頂，唔使再撞到下輪唔出奇啊，所以估唔到嘅。所以有時都話呢啲位你大貨嘅話咪。即係買得大串咪食一半咯嚇，睇下你買咩啦嚇，咁啊睇下閣下自己判斷啦。甚至你喺上面又可以做沽都搏少少都係合理嘅。咁你見到1-2-1-2嘅點咪做啦？係咁我睇下先。想揾一啲 pattern 咧係可以解釋到啱啱我想講嘅嘢。
唔係好溫度。係啦，不過呢度都可以又講翻啦。小型圖咧，即係呢段我都同大家吹嘅啦，一企翻咧就冇翻個頂，下邊一殺穿就冇翻頂。呢個係科指啊，而家科指行緊嘅呢批嘢，你哋可以自己 refer 翻啊。所以咧係參考翻啦。咁啊，希望打翻呢個，唔係希望啦，9成9打翻呢個頂。打完呢個頂咧，可以踩翻落嚟嘅，之後再點咧就唔知啦吓。但係科指我唔會睇向下啦，因為科指佢同。你話呢度點解可以向下，科指唔可以向下？因為呢個係小時，呢個係分小時圖嘅嘢嚟噶嘛。咁日線圖嘅趨勢佢冇打爆嘅，佢咁夠橫行咯。小時圖向上假突破咁樣落翻日線圖嘅橫行，咁都個大市都係可以繼續橫行之後升噶嘛。你小時圖咗假突破係冇影響大勢嘅，係啊。咁點樣好啦？納指啊就係咁啦，分析就係橫區而家撞到下邊啦，唔好諗住咧，好多而家人話見頂咧，就係因為哇你睇下你而家個 low 咧已經低過晒呢啲啦，已經出咗 low 一 low 啦，係啦，咁啊唔該你哋可以參考睇下先，呢個咧就冇係橫行啦，但係佢冇咗 low 一 low 啦，都有嘅，咪呢啲 low 一 low 咯，即係咁一樣啫嘛，你呢啲咪 low 一 low 咯，你唔好話跌穿啊。炒到呢度啦，仲唔係見頂？有個頂喺度，仲唔係見頂啊？其實係一個橫行嚟嘅，下邊踩咗幾腳，即係前邊已經踩咗幾次，有個殺穿嘅動作，飆翻上去，但係再踩啊，總之就係踩一樣啊！嗱，見到唔係呢個，sorry，喺呢度一樣啊，殺穿，但係咧踩咗2次，呢度係一個橫行嚟嘅啫，冇咁多幻想啊！如果咩係見頂咧？見頂咧就應該有一座山嘅，我成日都講啊，有一座咁，即係你當咁樣啦，納指喺度升上嚟，我當下呢個係2023年咁嘅橫行，有啲咁嘅橫行或者整固咁嘅腳上啦，就有啲橫行咁嘅咁樣啦。如果佢見頂咧，佢唔係咁樣吉穿之後咧，咁樣橫行就跌，唔係咁樣啊。見頂咧係應該咁樣升，就有啲整固之後咧，整固橫行之後咧，突然之間有一座大山咧，咁樣樣嘅，即係再加速節奏加速，好似金咁啦。之後咧，先進行一啲橫行嘅動作。咁點？但係咧，今次咧呢個橫行咧，同樣地會有人想買啦，佢會向下假突破之後 V 翻上去啦，但係向上方咧都做咗假突破，之後可能最尾咧就係咁樣跌嘅。咁咧就會有座咁大嘅山，即係可能應該再拉盡啲，但係畫面唔好可能拉多啲咁樣。最後的瘋狂，之後有一個橫行，因為即係啲人成日講啊，熊市牛市嗰下都唔係一瞬間就變嘅，佢都要過程，啲市場啲人都要消化或者要去認證呢樣嘢嘅，即係要唔係一日見頂嘅，即係行到呢啲位突然之間，又橫行咯，又可以買咯，咁但係今次橫行完之後咧，變咗係向下，咁你見到好明顯咧出現一個日線圖級別嘅係啦，並且有個假突破，咁你就開始亦都有個撈一撈啦。呢啲唔係呢啲撈一撈，唔係同呢啲撈一撈啊，係一個平台嘅撈一撈，即係撈。如果呢個見頂呢個撈一撈個撈可能出到落呢度咁樣，即係如果呢個見頂你個撈一撈，suppose 你一踩咧，你應該踩到呢度噶，就咁樣，而唔係殺一殺之後變翻上去，你應該出個撈一撈狠啲，但係連個山都未出啦個節奏。睇下先，我睇唔到啦，諗住揾一啲以前嘅例子俾大家。係啦，咁納指睇橫行啦，咁睇下會唔會再呢啲啦。嗱，咁殺咗咪又撈一撈企翻，但係都係一個橫區嘅結果，冇辦法。佢都未出嗰座山，所以佢未出嗰座山啊，因為係啊，所以你唔好諗住或者係呢個啦。殺穿，佢未出嗰座山，所以咧暫時都好難睇佢見頂。最後的瘋狂啊，借孖展炒市嗰啲嘢，嗰啲 theory 啦。總之就係要睇佢跌埋最後一段先。而家都升得好快，但係都未出現嗰啲直線向上，可能連續2日升1000嗰啲咧咁啊唔講到咁多啦，我唔好講咁遠啦。咁純粹講翻呢度啦，就係橫行咁啊，只有望破頂。咁啊就係市係咁啦，講咗3個資產啦。咁啊。希望幫到大家啦，有咩問題留言就留言，
有咩問題咁啊留言俾我啦。希望最緊要大家學到嘢啦。咁啊係咁講咁多啦。下個禮拜嘗試下抽翻多啲時間出嚟跟下個視頻啲片俾大家睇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